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lara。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下用膊頭去轉線嘅。咁先講講咧，我哋拉緊長弓嘅時候，喺一個音符上高嘅時候咧，我哋上半身個姿勢先。嗱，呢度睇得清楚啲，膊頭啦會高過個手踭，手踭咧會高過個手腕。咁咧喺呢種情況底下，連埋弓尖呢一點咧，你可以想像到咧係有一個平面嘅。咁因為我哋有4條線咧。呢度咧可以想像有4個平面啊 ，A 線啦、D 線、G 線，跟住就係 C 線啦。咁咧我而家用弓尖咧去做咧，你會睇到咧比較清楚啲。我而家喐緊嘅時候咧，係可以想像到一個平面行緊啦。咁跟住咧嗱，如果我哋喺度轉線嘅時候，假如我哋要轉線咯喎，你可以想像咧係由一個平面去另外一個平面啊。咁喺呢種情況底下咧，我哋淨係咧用個膊頭喐嘅啫。你咧會留意到我個踭咧，我個手腕係唔好喐嘅。咁啊就定點啦喎。咁啊而家淨係個膊頭喐。咁呢個平面咧係可以 keep 住啦。咁呢種情況咧去轉線咧嗰個情況嗰個效果係最好嘅，因為咧個弓毛角度咧係會保持啦，然後咧個聲音咧係可以穩定啦，音色咧唔會改變咗。咁但係有時候咧，因為嗰個膊頭啦高過手踭，高過個手腕呢種情況做唔到咧，例如個手踭咧，好似而家咁係低過個手腕咧，咁你可以諗下啦，嗰個想像嘅平面構成唔到，咁喺呢種情況底下咧，我哋冇辦法再用個膊頭轉線啦，例如咁。嗱，我喐咗個膊頭啦，支弓係冇跟住一齊喐㗎。咁呢種情況，同學會做啲咩咧？就會用咗個手腕咧，被逼咧去執行咗本來係個膊頭要用嘅轉線動作。咁如果用咗手腕轉線，我而家做一次俾你哋睇下。嗰個弓桿咧個角度係不停咁喐緊啦。咁即是話你個弓毛咧個角度同分量咧都隨住咧你轉線而改變啦。咁如果咁樣做嘅話，你拉同一個句子嘅時候，嗰個角度咁樣變法咧，你根本冇辦法保持同一種音色咧去繼續拉落去，咁就唔係好理想喺呢種情況轉線。所以咧，我哋通常轉線咧，大部分情況咧都淨係用膊頭去轉線，去保持返同一個聲音嘅。咁所以咧，同學咧喺屋企做轉線嘅時候咧，你可以特別留意，究竟你係用緊膊頭啊，定係唔小心用咗手腕喎？咁你返屋企試下，我哋下次再傾啊！